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究竟脂肪係咪一定對健康唔好嘅咧？咁我哋係咪應該去遵從翻呢一個少油少脂肪呢個健康飲食嘅方法咧？其實咧有一啲嘅脂肪酸咧，我哋叫做必需脂肪酸啦，係我哋身體咧係製造唔到嘅，我哋需要咧係從飲食啦，又或者係營養補充品嗰度去攝取。呢一個必需脂肪酸咧，就係我今日咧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嘅呢一個奧米加3脂肪酸啦。呢個必需脂肪酸咧，我哋可以喺呢個深海嘅魚裏面揾到啦，譬如係三文魚啦，又或者海產類啦，甚至乎係魚油嗰度，我哋可以攝取到嘅。奧米加3脂肪酸咧，相信好多人都認識。咁當中咧最重要嗰兩個嘅奧米加3脂肪酸咧，就係呢個 EPA 同埋 DHA 啦。EPA 主要咧係幫我哋去生成呢個類花生酸啦，即係 eicosanoids 啦。咁係喺嗰個免疫系統嗰度咧，幫我哋去做呢個對抗炎症嗰個作用嘅。咁呢一個類花生酸咧，就譬如係呢個前列腺素啦，又或者係呢個白血素咁樣啦。EPA 其實咧係可以咧喺肝臟咧係轉化成為 DHA 嘅喎。咁 DHA 主要咧喺嗰個腦部啦、眼睛發揮最大嘅作用。喺懷孕嘅過程裡面咧，胎兒同埋小朋友嘅發育同埋成長咧都有好大嘅幫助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醫生嘅時候咧，又或者喺唔同嘅渠道咧都聽咗一啲專家講，我哋要食一隻咧叫做奧米加3嘅魚油啦。咁其實可以幫助到我哋提升翻我哋心血管嘅健康啦，同埋咧都可以做到呢個降血壓嘅喎。咁今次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究竟魚油裡面嘅 EPA 定係 DHA 咧，係幫助到我哋去控制我哋嘅血壓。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希望大家可以咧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啦。今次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睇下一篇喺2019年刊登咗喺呢個美國生物學期刊裏面嘅呢一個心臟同埋循環生物學專輯嘅一個研究。咁呢個研究咧就喺呢個加拿大嘅安大略省貴湖市嗰度進行啦嚇。咁我哋咧就都知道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啦，同埋呢個奧米加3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其實都有幫助我哋去降低血壓啦，同埋幫助我哋咧係降低呢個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咁呢一篇研究咧係一個抽樣雙盲嘅研究嚟嘅，咁就係揾咗86個健康男士同埋女士啦，咁年齡咧就介乎呢個18至30歲啦。咁研究咧就為期12個星期嘅，咁啊將佢哋分成為3組啦。第一組咧就係進食3克嘅 EPA 啦，第二組咧就係進食3克嘅 DHA 啦，第三組咧就係進食呢個3克嘅橄欖油嘅。咁咧就喺進食前啦，同埋12個禮拜之後咧，就攞啲嘅數據咧，跟住去做呢一個分析嘅。咁首先咧，我哋要確保一下咧，參加者進食咗呢一個奧米加3脂肪酸之後咧，12個禮拜之後，我哋去測試翻呢啲參加者嘅血液裡面咧嗰個 EPA 同埋呢一個 DHA 嘅呢個指數嘅，因為咧佢進食咗呢一個奧米加3脂肪酸之後，其實佢嗰個血液嘅指數應該有所上升嘅。咁結果咧就發現咧，進食咗呢個12個星期嘅呢個 EPA 同埋呢個 DHA 之後咧，嗰個 EPA 同 DHA 喺血液裡面嘅指數咧係有上升到嘅。咁研究嘅結果咧就發現咧，進食咗呢個 DHA 同埋呢個橄欖油嘅組別咧，佢嗰個上壓同埋下壓，即係嗰個收縮壓同埋個舒張壓咧，嗰個降低嘅幅度咧，比呢一個進食咗呢個 EPA 嘅組別咧係比較明顯嘅喎。咁反而咧就係呢個進食咗呢一個 EPA 嘅呢個組別咧，佢嗰個心跳咧係明顯高過咧呢一個進食咗呢一個 DHA 同埋橄欖油嘅呢個組別嘅喎。咁即係話咧，呢一個 DHA 同埋橄欖油嘅呢個組別咧，對降低呢個血壓嚟講咧，比呢個 EPA 咧係比較有效一啲嘅。咁主要其實係因為呢個 DHA 咧係能夠增加咧呢個一氧化氮酶嘅活躍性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增加呢一個一氧化氮嘅一個可用度啦，咁跟住令到我哋呢個血管咧可以舒張到，跟住去控制翻我哋嘅血壓嘅喎。
除咗睇到呢個血壓嘅改善嘅數據之外咧，呢篇研究都攞咗另外一個數據，呢個數據咧就叫做 MSNA 啦，呢個咧就叫做肌肉交感神經活性數據。咁啊研究發現咧，原來用咗呢個 DHA 之後咧，呢個肌肉交感神經活性數據咧係會上升嘅喎。咁即係代表咧，我哋血管舒張嘅同時咧，我哋嘅神經系統咧就係會傳遞一個訊息咧，去到激活我哋呢一個嘅交感神經系統嘅喎，跟住去操控翻我哋嘅血壓嘅。咁所以 DHA 咧就唔係淨係單單咧通過呢一個一氧化氮去幫我哋去放鬆我哋嘅血管啦，原來佢亦都可以咧激活到我哋呢個交感神經咧，去幫我哋去控制我哋嘅血壓嘅喎。咁所以如果下次咧有醫生或者專業人士咧同你講啊，你可能要食呢個魚油去控制或者降低你個血壓嘅話咧，咁你就要識得點樣去揀嗰隻魚油啦。咁咧嗰個魚油裡面如果個含量咧呢個 DHA 比較高嘅咧，咁可能就會適合一啲啦。咁究竟應該點樣揀呢個嘅魚油咧？你可以睇一睇嗰個產品嘅標籤，跟住揾佢嗰個 DHA 同埋嗰個 EPA 嘅含量，最好嘅比例咧就係 DHA 同 EPA 咧係2:1嘅。咁啊最尾咧就同大家咧就做翻個總結啦嚇。DHA 咧當然咧就係幫我哋可以控制到我哋嘅血壓啦，個效果有咁好啦。咁但係大家都唔好唔記得咧 ，EPA 其實對我哋嘅炎症控制咧都非常之有效嘅。咁所以咧喺我哋維護我哋嘅血管嘅同時咧，唔好咧淨係咧單去維護我哋嗰個血壓嘅水平喎。我哋嘅炎症都要控制到，咁我哋嗰個血管先至會健康嘅。咁如果唔食魚油嘅話咧，最好就一個星期咧食翻3至4次呢個深海嘅魚啊，去提升翻我哋嘅必需脂肪酸嘅攝取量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